好，咁啊，抽一個時間出嚟啦，做翻一個一個大型啲嘅整理，咁應該未必一段片可以搞得掂㗎啦。咁跟住就可能分開啦，咁睇下要講到幾多啦。咁咧唔會喺一個單獨嘅，唔會再喺單獨裡面咧就即係進一個定義入面咁嘅嘢，因為冇乜意思嘅。即係話係會 overlapping 咁樣去做一個咁樣嘅認知深化同埋整理咁樣，即係咁樣 overlap 去做嘅。OK。咁啊，一開波市場狀態 basic 就係趨勢同埋橫行，趨勢同埋橫行就 base on 動能嘅強弱同埋回調嘅深度嘅啫。呢兩個就斷定咗呢一個嘅喺某一個時空底下，佢能唔能夠仲有冇機會觸發趨勢，定係觸發橫行？OK，揾一個多爭議性嘅，即係一開波就咁樣睇冇爭議嘅，但係去到加埋其他嘢之後，就多啲爭議性嘅例子。最近期嘅呢一段。唔好咁樣拉呢一段，呢一段，如果乜嘢唔前文後理唔睇，前文後理唔睇，雙底突破呢一段，呢度突破落嚟，drive 放呢一段 momentum，佢動能係強嘅，有機會係回調淺過618嘅，咁所以係有機會係 drive 放佢以趨勢嚟講去打嘅，OK，趨勢嚟講去打嘅，OK。呢個就係純粹單一個1小時圖，有個前底喺度，係呢個趌高咗啦，樣衰啲，即係當有個前底喺度啦，跟住停動咁樣打落嚟啦，然後跟住，動能強唔強啊？強喎，回調深過618未啊？未喎，咁佢有機會打趨勢喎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個重點咧就係前面嘅 storyboard 係點樣啦，同埋即係支持咗力就之後先啦。純粹而家就睇市場狀態同埋動能消耗啦。前面嘅 storyboard 咩叫前面嘅 storyboard 啦？就係喺之前成個佢嘅出生係點樣？佢個成個動能消耗係點樣？正常嚟講啦，一段嘅波段啦，由起點到終點嘅話咧，就先係強趨勢啦、618趨勢啦，跟住下通啦，跟住橫行咁樣嘅。咁如果佢講嘅話咧，就係、正常嚟講咧，應該會遇到一啲咁樣嘅情況。如果呢一個係某一個時空上面嘅起點嘅話，咁應該就會有618趨勢啦，或者強嘅趨勢啦，跟住淺過618啦，跟住又618啦，跟住先下通 low high low low 啦，跟住先橫行啦，跟住唔知點樣先抽上定抽落咁樣嘅。OK，第二樣嘢就係、譬如呢個起點同呢個起點係唔同嘅喎。譬如一段嘅動能，呢個起點已經係橫行型嘅震盪型嘅起點啊嘛。呢個1、2、3，呢個係多啲機會係終結段嚟嘅，同呢個起點係強，跟住慢慢變弱，呢個係一個即係正常啲起點係強嘅嘢嚟嘅。呢啲同呢啲個分別係咩啊？個起點唔同咯，個出身唔同咯。個出身唔同咁啊，代表啲咩？佢嘅即係佢一開波已經係弱嘅話，後面嘅跌落嚟嘅話有即係咁啊，變相你信唔信佢 drive 唔 drive on 佢咧，就 depends on 嗰個仲係乜嘢嘅時空同埋切入嘅時空係點樣啦。講緊乜嘢？好，就用呢個恒指嚟做啦。呢段眯埋眼就咁樣睇，係一段強動能1小時圖嘅強動能啦。去到25號先知道係淺回調啊嘛。去到25號先知道係回調過深啊嘛，先知道佢係橫行啊嘛。但係喺佢未25號未出嚟之前，喺25號未出嚟之前，究竟呢一段嘅 H1 嘅動能夠你俾佢嘅信心個框架係有幾多咧？咁你就要睇前邊啦。佢嘅出生係點啊？窒停動吧。咁你知道佢出生係曳噶嘛？佢係先弱後強嘅喺呢個波段上面。呢個係1、2、3弱2、3咁樣打落嚟噶嘛。而呢一段係前面係點樣㗎？呢一段係前面嘅呢一段嘅趨勢嘅延續段嚟嘅，所以呢段嘅趨勢618動能係強嘅，先強後弱，拉埋係強，打上嚟618突破區，車落嚟呢一段本身就係1、2、3，呢個係第三趨勢後嘅延續段嘅1、2、3，呢個係弱先弱後強，所以你知道呢個1小時圖嘅呢一個咧係本身係呢個延續段嘅半橛嘅底部嘅呢個嚟嘅。所以呢個 H1 嘅動能咧，你對佢係咪最後尾能夠展開趨勢咧，係有個即係你個信心或者係個框架上面係會比佢低分啲嘅，比佢低分啲嘅。OK，咁但係要睇翻前面啦，呢段係趨勢啫。咁前面由起點係點啊？呢度起點由動能去到回調，全部都係趨勢嘅。咁即係代表咩啊？
咁即係代表住呢度全部前面都仲係趨勢啦，全部仲係趨勢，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你仲可以依靠佢一路趨勢，你等緊呢段，去到呢段先係第一段橫行嘅動能，去到呢一個先係橫行嘅動能之後嘅回調個深，然後跟住佢先開始由下震開始，即係話而家去到今日為止，去到今日為止，呢個當係呢個係橫行頂，呢個係起點。假設呢個係起點嘅話，佢去到呢一個位，由呢個位成個位，呢度全部都係趨勢嚟嘅，呢個都係趨勢，由呢一段開始先係橫行嘅。咁即係佢嘅動能係咩？佢嘅動能由呢度全部都係趨勢咯，強咯，跟住去到呢度消耗先消耗到呢度咯，然後跟住先至去乜嘢咯。咁所以變相咧兩樣嘢係唔同，兩樣嘢嗰個嘅 level 係唔同嘅。好，咁啊揀多一楷啦，揀多一楷就係琴日嘅呢一段終結段。嗱，你又話，咁你出咗你收咗你就知終結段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唔知係終結段，係事後先知係終結段嚟嘅。但係嗰個機會率同埋嗰個有幾危險咧，就係可以喺前邊嗰度咧，你比分嘅標準會唔同嘅。好，首先成個 storyboard，我哋知道呢一個上面係趨勢，呢個係上面係趨勢啦。由呢一個時間點開始係橫行啦，呢個時間點開始已經係你暗示到呢段係橫行型嘅動能嚟㗎啦。呢段係橫行型嘅動能嚟，只不過佢個回調佢要到後面佢先知道係後面佢先係 confirm 佢係連動能加回調佢都係橫行啫嘛。去到呢一個時間點先係 confirm 晒回調都係。呢個一開波動能佢已經係弱啲㗎啦，呢個動能已經係弱啲㗎啦。OK，咁跟住咧就係呢個開始係橫行啦，即係話由呢度到呢度佢係趨勢嚟嘅，但係由呢度 overlapping 啦，呢個係呢度係趨勢，呢度到碌落去都係橫行嚟嘅。OK，咁跟住啦，所以變相呢度個大圖，即係個阿媽暗砍個阿媽，呢一度係趨勢。你知道呢度入邊拎你知道入邊呢度拎得嘅細圖位、1小時圖位或者30分鐘圖位，全部都係 under 4小時圖嘅趨勢嘅。呢度你知道暗砍，你知道 background 係拎緊4小時圖嘅橫行嘅。OK，咁兩個嘅比分 level 已經唔同㗎啦嘛，兩個 level 已經唔同㗎啦嘛。OK，而家我知道我喺4小時圖嘅橫行 range 入邊，佢出咗一段咁嘅嘢，佢出咗一段呢段先強後弱嘅嘢。OK， 嘭咁樣打落嚟。OK， 跟住咧我知道呢嚿嘢係橫行啦。OK， 咁所以我線上咧，譬如我唔係想講呢個位嘅，去到呢個位我哋知道係琴日係橫行啦。去到琴日朝頭早開個15分鐘圖，唔睇呢度住，睇前面呢度。琴日開始係開呢個位嘛。OK， 首先我暗砍已經知道，我已經知道我係喺個大圖上面嘅橫行，即係佢嘅動能嘅消耗啊，由趨勢已經去到橫行㗎啦。跟住橫行呢度開咗段嘢出嚟啦，咁有突破區有成啦，先強後弱，呢個係橫行嘅動能，有機會動能抵消諗橫行，咁咪睇呢度啦。呢度震落嚟㗎嘛，係橫行㗎嘛，咁呢度先強後弱，呢度係618，呢度乜。雖然呢個係618嘅突破區乜嘢，但係暗解係知道我係喺橫行嘅世界裏邊打緊㗎啦，已經上面嗰個加分嘅分數已經冇上邊4小時圖個 background 係趨勢咁勁㗎啦，即係個背景係啦，呢個背景係強啲嘅，呢個背景知道係弱啲嘅。OK， 好，但係唔緊要，喺對1分鐘圖嚟講都仲有啲 power 喺度，即係你能夠能夠 mobilize 到佢一啲嘅位置出嚟，跟住去到呢啲位置之後，我知道呢個位置啦，係呢個頂底啦，好 delete 咗佢，眯埋眼。當我決定咗打呢個橫行嘅時候，當我決定咗 M1 喺呢個世界上面都仲有優勢嘅時候，好，咁跟住我就唔理前邊，因為理完啦已經係啦，知道個暗砍個 range 喺度啦，個 background。根據個動能大圖嘅動能消耗，跟住啦去到細圖上面啦，就係15分鐘圖啦。呢個係橫行嘅動能嚟嘅，跟住呢個上升都係橫行嘅動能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就由呢度開始睇啦。橫行，動能抵消，橫行。OK，咁跟住呢度落嚟，由呢段開始個起點，呢段強動能啦，逐個嚟，呢段係強嘅動能啦，跟住呢個係618回調啦，我逐個嚟，即係趨勢啦。
即係趨勢啦。E 兩段 ，E 段同 E 段加埋係趨勢個關係。E 段車落嚟 ，E 段車落嚟，回調到呢度。E 段動能係兩支加回調618，呢個係強動能618回調。但係記住啊，呢個佢未穿底啊。OK， 佢穿落嚟，先強後弱，強突破呢個，窒，呢個係磨穿落，呢個第日支持阻力嗰度 BB 會再咩？窒停當爆咁打落嚟，呢個就係個橫行啦。呢個就係個銅打落嚟，跟住呢個就橫行啦。OK， 呢兩段係有趨勢觸發嘅可能嘅，碌落嚟，跟住佢淺回調，再打落嚟。呢一段同呢段嘅關係都係趨勢。好，跟住佢兜嘢抽咗上嚟，跟住又係點啊？好，即係話由呢一個起點去到呢一個終點，哆唻咪發蘇，呢段係第二段動能，呢段係第二段動能，跟住呢度回調過深，所以呢度係潛在嘅第三段動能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話呢度獨立嚟睇，佢係趨勢，三段加埋穿底再翻上嚟，呢段係橫行嘅動能，即係細圖縮細啲16，呢個係強動能，呢個係618回調，但係跟住呢個係呢個係動能加唔係三支大強動能加橫行動能，跟住就係一啲即係唔可以話佢強，唔可以話佢弱啦，係咪？即係但係又唔可以話係最強嗰款啦。咁跟住咧，但係佢係618回調，跟住再扯翻上嚟，呢個三段加埋係一個震盪型嘅下跌，所以佢係橫行嘅動能。橫行嘅動能再配回調過深橫行，呢個已經係橫行 stage， 咁即係咩啊？咁即係話上邊呢一個係由依度嘅起點，暫時去到呢個位，呢個係趨勢，呢度已經係橫行嘅 stage 嚟㗎，趨勢橫行 ，OK。然後跟住你見到呢個起點係點啊？窒喎 ，OK？ 呢個起點即係而家只不過咁樣啫嘛，而家只不過係呢個係一，要變翻大啦，呢個第一段啦，呢度上去啦，呢個第三段，成個先係第三段，呢度成個係第三段，但係佢係橫行嚟㗎，呢段動能係橫行嘅動能嚟㗎。跟住再加回調過深嘅橫行㗎 ，OK， 跟住呢個係4，呢個係5嘅起點係咩啊？佢本身已經係橫行啦，趨勢橫行嘅 stage 減弱咗㗎啦動能，佢再喺呢個5嘅前頭開始開段咁樣嘅窒橫行動能出嚟，跟住開始停動，咁你覺得呢段係？呢個係仲要係得翻15分鐘圖，咁你會唔會再喺呢個 M1 嘅世界裏面再喺度報佢啲咧？即係如果佢掂咗底之後啊，衝咗落嚟之後啊，呢個1、2、3、4、5啊嘛，呢個係5嘅，仲要係5B 啊嘛，呢個仲要係5B 嚟噶嘛，仲要係前面係起點係窒啊嘛，即係起點弱，中間強，再突落嚟啊嘛，咁所以變相你加埋呢度就係呢度係呢種係美中美咯。OK， 咁所以變相當日如果呢一個位置上面嗱，呢個位置而家5B 呢個位置同埋之前1小時圖有咩分別？有咩分別？大浪上面係冇分別嘅。1、2係趨勢啦，1、2係趨勢，即係呢個1就等於呢個1，呢個2就等於呢個2，呢個3佢係用佢呢度用震盪嘅形式落，呢個係用碎動能再加動能橫行嘅形式落，都係橫行，兩款唔同嘅橫行，一個佢係震盪落，一個佢嗰個係震盪落，呢個係直落弱加強，跟住第4就係佢回調過深，就係呢度5，呢個5就係咩啊？呢個5就係雙頂嘭咁樣一嘢強弱車過嚟，呢個唔係，呢個5。呢個5佢係弱強，佢用咗呢一個呢一個款弱強咁樣懟落嚟，開翻15分鐘。呢個5佢只不過係用咗呢個弱起點弱強咁樣打落嚟，而呢一邊係用咗呢一個雙頂嘭強弱咁樣車落嚟。OK， 所以兩個1、2、3、4全部都一樣，係5唔同啫。3同埋佢呢個3同埋呢個3，一個係用下震嘅方式，一個係用窒停動嘅方式去。
generate 一個橫行型嘅動能。OK，咁但係佢最大嘅 difference 係咩啊？最大嘅 difference 除咗佢係一個唔係有機會行趨勢咁樣泵落去，一個佢只不過係呢個撞落去，加唔計支持阻力啊，唔計支持阻力住啊，即係突破啲乜嘢位唔計住啊。最大嘅分別係咩啊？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個 background 唔同啊。佢依個位置，依個位置係趨勢後嘅橫行，依個位置係4小時圖趨勢開始變橫行嘅延續段，延續段裡面嘅動能抵消嘅橫行裡面嘅嘟，即係一個時空咁樣 overlap 落去啊嘛。咁所以變相就係佢哋個 background 係唔同，texture 差唔多，但係嗰個即係個起點唔同啊。OK， 即係佢哋嗰個背景時空個起點，佢去到邊個 stage 唔同啊？即係究竟唔同嘅時空，唔同嘅時空分別佢去到邊個 stage？即係如果4小時圖去到4小時圖去到依個 stage 嘅1小時圖，去到依個 stage 嘅15分鐘圖，去到依個 stage 嘅1分鐘圖嘅去到個 stage，咁佢咪弱啲咯？咁佢咪弱啲咯？好啊，咁我哋而家開啲未出現過嘅嘢啦，開啲未出現過嘅嘢啦。呢個係4小時圖咯。嗱，當然啦，佢最尾加速都得㗎，即係呢個世界冇人話一定要減速㗎嘛。佢減到咁上下橫行完之後，佢又開始再加速，時間調整完再加速都得嘅。但係即係但係嗰個就會係唔喺呢個 area 上面講緊嘅嘢咯。即係因為佢唔一定㗎嘛，即係佢唔一定即係你會知道一個起點到一個回調點嘅，即係到要彈翻轉頭嗰陣時候，係因為佢個動能由強慢慢變弱，然後跟住乜嘢嘛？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啦就係開啲未開過嘅啊，依個啊，我哋而家知道呢個係個日線圖嘅支持啊，或者周線得啦，上面而家喺個頂啊，咁我而家知道呢度咩？呢度係趨勢嘛，上面而家呢一段係趨勢，趨勢嘛，下面呢度呢個 area 下面係橫行啊嘛，去到呢個位都係橫行啊，跟住你好明顯呢個今朝係停動啊，咁樣車落嚟啊。呢個係橫行嘅 range 嚟㗎嘛，即係嗰個動能嘅消耗啊，即係去到橫行嘅 range 嚟㗎嘛，橫行震盪 low high low low 咁樣嗰隻係回調過深㗎嘛。OK，然後跟住壓喺下面再向啊嘛，咁變相就係呢個嘢你就會睇，咁你呢個嘢就會想睇下佢究竟係咪終結段啦，定係一個突破段？係啦，咁由於啦佢係呢個係趨勢啦，強嘅動能啦，去到弱嘅動能啦，橫行啦，去到消耗啦，再突然間停動咁樣收支落嚟咧，所以呢個位置係即係你可以係1、2，跟住到3、4、5呢啲都可以係咁樣嘅，即係變相就係呢個位置，如果佢係由頭到尾，佢唔係減咗速再泵落嚟嘅話，佢直接都係 high 強動能纖維條，強動能纖維條，強動能纖維條，咁呢個我就唔會當佢係終結段咯。但係如果佢已經係窒，即係慢慢減速，然後跟住再喺減速嘅時候停動泵落嚟，即係等於呢啲啊，佢已經係減緊速。呢度已經減緊速，然後跟住佢再窒停動嘭咁啊，咁你咪唔同咯。佢起點唔係嘛，佢起點唔靚啊嘛，係啊，咁加上佢前面個大圖嘅起點已經係趨勢動能，跟住慢慢減弱，再嘭再打落嚟啊嘛，咁呢個咪可能係終結段嘅機會多啲咯，係啊，咁所以變相就係兩樣嘢，一個就係市場狀態趨勢定橫行。另外一個就係唔同時空上面佢究竟去到邊個 stage， 咁就會引申到你拎引申到你對嗰段，譬如朝頭早開市前不嬲睇 H1 嘅，咁你好明顯，如果你睇 H1 嘅話，你知道呢個 H1， 譬如假設啦，我 drive on 呢一段 H1 嘅，同我 drive on 如果眯埋眼睇呢段 H1 嘅。佢哋兩者唔同嘅，跟住呢個又係突破區啦，呢個可能係突破區啦。你哋兩者唔同嘅地方係咩？兩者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前邊所有嘢都仲係趨勢，跟住佢繼續延續趨勢。因為如果佢要反轉嘅話，佢都要剎停，佢都要減壓速，佢都要成噶嘛。所以基於前邊全部都仲係趨勢，你會好放心呢個仲有機會係趨勢。但係由於呢個延續段，呢個已經係呢度嘅延續段，呢個已經唔係一個趨勢嘅動能。
所以由於呢個唔係一個趨勢型嘅動能，所以你再喺入邊彈1、2、3，呢個嘅 H1 睇落，呢個嘅 H1 會比佢嘅評分係會低過呢個好多嘅。而當呢個鏟咗上嚟之後，再喺橫行嘅動能再喺橫行嗰時候，你知道呢個 stage 已經由趨勢嘅動能消耗到嘅下通啦。咁所以變相你就要知道呢度裡面嘅 H1 嘅動能又要再減多啲分啦。咁所以變相咧就係、除咗究竟原本行緊嗰個趨勢定橫行之外，即係等於即係啱啱講，即係呢個啊，即係嗰日朝頭早，之後琴日定朝頭早。如果朝頭早一開波望緊呢一個動能，哇好勁喎，彈落嚟，然後跟住喺度直接再拍再行嘅話咧，咁就好危嘅，好危係咩？因為呢段你知道呢度係呢個起點係停動爆落嚟嘅嘢啊嘛，都唔緊要，即係你等於US30啫嘛，即係佢之前直播嗰個，喂人哋嗰個4小時圖喎，係嘛？佢可能喺15分鐘圖佢震兩震就跌翻落嚟都冇乜問題，呢個15分鐘圖啦嘛，已經越嚟越近啦嘛。跟住同埋佢係呢個除咗係呢個震落嚟之外，呢個仲要係呢度嘅變相橫行之後嘅震，即係佢個故事啊，佢個動能嘅消耗嘅程度喺唔同嘅時空上面。咁你越搭越低，越搭越低，咁你咪嗰個優勢咪越嚟越冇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啦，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